你繼續話我假嘅。我話呢罐奶粉有問題。係你繼續話假㗎，你唔好話唔係假啊！而家係啊，我影低你㗎啦，我有罪證先啊！你話我罐奶粉假啊嘛？而家大聲啲同我講假罐奶粉，而家唔敢講啊！我叫你話罐奶粉假㗎，先生。呢個奶粉買翻嚟嗰陣時候，個豐田就我叫你話罐奶粉假㗎，而家要。咁樣咧，打開裡面咧係密封係做得好差嘅。我之前個 BB 仔咧都係食呢隻奶粉嘅，從來冇出現咁嘅問題咯。跟住食咗之後咧，翻係好屙嘅。報警啦！報咗㗎啦。呢度近女都唔嚟。係啦，所以我提醒各位街坊啦，我都係希望各位地方長咗個心眼啫，係咪？有人嚟咗啦，有人嚟9點點喎。入面有工具係咪正常？佢翻咗去，而家話穿咗，咁你買嘅時候會睇㗎嘛？報警處理住啦。係啦，而家我哋咪報警咯，去呢位店家咧，而家已經報咗警㗎啦，係咪？咪係咯，開過你仲買？唔好玩啦，打開門口俾錢。即係喺呢度買㗎。係啊，喺度買。係喺我哋度買㗎，佢而家翻到去跟住開咗之後話俾我聽罐奶粉假㗎。佢點知佢係假咧？係咯，佢點知係假咧？係啊，佢而家不停話我假，我而家要咪過去委訪啊嘛要。係，正話唔係咁講啊，正話一行出嚟嗰下。嚟去睇到翻奶粉係開。係，而家轉咗口風㗎啦，佢而家唔敢同我講假，我驚我過去委訪啊。就係冇睇我太相信香港啦。係。啊。咁多罐都係。啊，你唔好走啊！而家。多罐都係啊。係啊，佢已經退咗3罐俾我啦。係啊，你買咗5罐嗰3罐冇開㗎，退俾你啦。啊。佢已經退咗3罐錢俾你。係啦，好簡單，你冇問題。佢嗰2罐穿㗎，點換俾佢啊？我話你既然你願意退，你退晒俾我，我都唔追究啦。而家輪到我追究啊！你唔好走啊！罐啫係嘛？仲有2罐佢唔肯退俾我，咁我自己嘅權利我當然要維護啦，係咪？即係一罐買。好。